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睇 Software Shelving 呢個節目。喺我呢個節目咧，唔經唔覺咧，已經超過咗5年啦。記得早期咧，我做過一個 Photoshop 嘅教學啊，咁就係點樣將人像去底啊，特別係點樣控制啲頭髮絲咧。呢個做法咧個難度咧有少少噶。喺呢幾年之間咧，其實不斷都有啲朋友咧都問翻我關於呢個人像去底一啲嘅問題嘅。咁佢係有時跟住個影片做咧，都爭少少做唔到嘅。而家當時咧，我用一個比較舊版嘅 Photoshop 啦。經過咗5年之後咧，而家 Photoshop 咧已經去到2018嘅版本咯，所以今集咧我用翻全新嘅 Photoshop 咧，再做一次呢個人像去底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就唔會用翻之前嗰個人像噶啦，今次我會用一新嘅人像咧去示範點樣做呢個去底啦。首先睇下我今集嘅示範嘅圖片先啦。呢張咧就係原相嚟嘅，咁我哋揀原相咧，我哋好重要嘅。如果裏邊個背景咧太過嘅雜亂啦，顏色好多嘅話咧，我哋好難去做嘅。咁而見到呢一幅圖咧，個背景咧基本上咧都係一個綠色嘅背景為主嘅，所以咧我哋做嘅方法咧就比較容易噶。呢幅相咧就完成咗嘅，我將個人像咧去底咗之後咧，就將佢貼落去另外一張相裏邊。咁留意下咧，就係佢啲頭髮絲嘅部分啦，做出嚟嘅個效果咧亦都係好逼真噶。就試咗我放大睇下，放大呢幅相咧，見到咧旁邊啲頭髮絲咧，都可以見到佢嘅下邊嗰個幅圖噶。呢啲地方咧見到啦，一條條頭髮絲咧都呈現翻出嚟噶。我至於點做法咧，大家可以跟住我去做嘅。而呢幅相咧，同埋張新嘅底圖咧，我都放咗喺個網上邊噶。大家咧可以下載落嚟咧，跟住我一齊去做呢個練習嘅。首先我打開我哋 Photoshop 先啦。咁我講過啦，今次呢一個係最新版本，係 Photoshop CC 2018嚟噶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就算你用舊嗰個版本咧，其實做嘅方法咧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有時個界面咧爭咗少少。咁其實你細心去摸索下咧，其實揾到相同嘅功能嘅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嘅做法咧，我哋想將呢個圖層咧增加個圖層先。通常我做法都係噶啦，因為唔希望咧影響我哋嘅底圖層啦。因為如果我哋萬一做下咧有啲咩要改變嘅話咧，我哋保留翻個底圖咧就最好噶。增加圖層好簡單，我哋只要係按住呢個圖層啦，我哋可以咧喺 keyboard 按 Ctrl J 啦，或者將佢拉落嚟去到呢個位置咧，都可以增加圖層噶。咁跟住咧，我要圍選咗呢個女仔，咁我哋揀一個選取工具啦，我哋揀呢個快速選取工具，睇下呢個畫筆幾大啦。咁而家呢個畫筆咧，我想將佢校係100，而喺呢個位置咧，我按加嘅。而家呢個100嘅大小都差唔多啦，我呢度咧圍選咗佢，咁佢自動咧就會貼住啲邊緣噶咯。咁唔需要太話好準嘅，因為有好多頭髮絲喺度啊。咁我呢度拉下，只要咧佢唔縮界就可以噶啦。見到咧而家圍選咗呢啲範圍啦，咁我哋望落去咧亦都係差唔多嘅。跟住咧我哋按我哋嘅遮色片喺呢度按一下，見到咧遮色片咧外邊黑色嘅就顯示翻個底。咁如果我想清楚下而家去底情況點嘅咧，我只要刪咗下邊呢個底圖咧，你見到咧將個背景就去走咗啦。咁但係而家咧見到頭髮絲就係非常之唔靚噶。好啦，跟住咧我開翻呢個圖啦。咁我想做一個效果先，未貼過底圖之前，有時我哋如果覺得我哋影幅相覺得個背景咧唔夠朦啊，我想做一啲個比較更加朦啲嘅背景咧，好似做一個人像嘅沙龍照咁嘅咧，我點樣去做咧？做咗呢步驟先，一陣間先再做一個去底轉去另外一幅相。咁喺呢度啦，我同樣啦，我增加多個圖層，我將佢拉落嚟。今次咧拉落嚟，我唔按 Ctrl J 啦，同樣多個圖層。咁呢個圖層咧，我想將呢個圖層咧做一個模糊效果。但如果我直接做模糊效果嘅話咧，出嚟咧個人像咧都會模糊嘅，令到旁邊咧有啲人像咧擴散咗咧就唔靚嘅。所以咧我首先咧要將嗰個人像咧去走咗先。好啦，點做法？我刪咗上邊圖層。而家停留喺第二個圖層裏邊噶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用翻我哋嘅選取工具，用基本呢個可以噶，套索工具。我喺個人像旁邊，我呢度圍選咗佢。喺個外邊唔需要好準嘅，我喺外邊可以噶啦。我圍選咗佢，圍咗個圈。跟住咧，我哋揀編輯啦，我哋揀填滿，我哋揀內容感知，確定。做完之後咧，見到咧成個人像唔見咗啦，而呢個背景咧變晒成一個綠色背景。跟住咧，我想將呢背景咧做一個模糊啦。我哋揀翻濾鏡啦，我哋模糊，我哋揀鏡頭模糊。
至於強度咧，我係中間啦，我大約50左右啦，差唔多啦。完成之後咧，我哋按確定。咁你明顯咧見個背景咧比頭先咧模糊咗嘅。咁我睇翻可以刪咗呢個啦。嗱，見到咧而家個背景冇咁朦嘅，咁而家背景會更加朦咗啦。好啦，跟住開翻上邊呢個圖層啦。嗱，見到個人像啦，而家我未處理嘅頭髮絲咧好肉酸嘅，喺呢個圖層嘅遮色片裏邊 double click 佢，我哋按2下之後咧會出現呢個畫面嘅。跟住咧我哋喺調整裏邊咧，我哋揀第一個啦。跟住咧就見到呢個咁嘅選項噶啦。咁而喺呢個檢視嗰度咧，我最好咧打開佢。正常如果第一次做嘅話咧，應該係咁樣噶。咁如果我打開佢咧，我揀翻一個紅色，意思話紅色部分咧就會見翻我哋下邊個底圖噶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揀一支筆啦，我哋揀呢個叫調整邊緣筆刷工具，睇下個筆刷個大小。咁而家咧我25嘅唔好夠啦，我想將佢咧去到50。咁而家係加嘅，記住，我睇到咧就喺度畫咗佢啦。嗱，見到咧畫完之後咧，見到咧啲頭髮絲咧就開始咧顯現到嘅咯，喺度掃下佢啦。跟住有啲應該有頭髮絲顯現地方咧，我哋掃下佢。呢度咧係啦，咁我哋掃下佢啦。呢長啲我哋又掃下佢啦。下邊呢個位置都係啦。我哋撳住 mouse 咧就慢慢掃就可以噶啦。咁你而家好明顯咧，啲頭髮絲咧出現翻嚟咯。咁呢一邊我未做嘅，咁我可以咧確定睇下先效果先。見到咧呢一邊已經好靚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如果我哋未完成嘅，唔緊要，再按一次調整呢度咧，我第一格出現翻呢個畫面噶啦。同樣我哋喺呢一邊咧，我哋都係咁掃下佢啦。你發覺咧喺下邊呢個位咧就會差啲嘅，因為咧有時個人像關係咧，某啲地方咧未必做得咁好嘅。咁我咧做過幾次都好咧，呢個位咧都比較難做啲嘅。有時撳下咧，發覺咧冇嗰啲嘢嘅喎。咁我哋點樣去處理咧？我哋咧可以咧按翻呢個選取工具，而家係加嘅，咁我喺度咧掃落去，呢度多咗嘅喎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我哋撳翻呢一個啦，我哋撳減，因為你度咧見到咧好似咧唔係咁靚啊，咁啊撳減。好啦，我將佢減咁啲一啲嘅唔要嘅嘢。好啦，跟住咧再撳翻加。做咗幾次咧，你有冇知道個效果有少少唔同嘅？特別喺呢個位真係要做多幾次嘅。基本上咧而家差唔多完成啦。有啲位咧呢度咧再拉拉佢咯。見到一拉咧之後咧，頭髮出現翻㗎喎。完成晒之後咧，我確定啦。今次咧效果出嚟咧就靚咗好多咯，成個背景咧就模糊咗啦，個頭髮絲咧都呈現翻出嚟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想將另外一張圖咧放落去做個底圖啦。咁呢一張咧就我想將佢放落去嘅底圖咯。放落去咧有2種方法嘅，我哋可以將個人像咧我哋複製過去啦，或者相反將呢個底圖咧複製過去人像嗰個檔案裏邊都可以。今次咧我就將呢幅相咧複製過去個人像檔案咯。好簡單啦，我哋喺 keyboard 咧按 Ctrl A 全選咗呢幅相啦，跟住咧我哋可以揀啦，拷貝。去翻呢個嘅人像裏邊啦，我就停咗喺呢個圖層人像去底下邊嘅圖層裏邊啦，我將佢貼咗去。貼完之後咧，需要調整個大小咧，我哋都可以調整嘅。我哋可以按 Ctrl T 啦，睇唔晒嘅唔緊要，再按 Ctrl 減縮翻細呢個圖啦。見到咧而家咧個底圖咧係比嗰個原圖咧大啲嘅，咁我哋可以將佢縮細啲嘅。好啦，我哋按住呢一個比例先，鎖住個長闊比例，跟住咧喺呢個角位裏邊咧，我拉翻過嚟，拉翻去呢幅圖咁大。因為如果我哋相反咧，將個人像放大咗，出嚟嘅效果未必咁靚。因為人像咧個像素都比較細，而我底圖嗰個像素比較大。通常咧我哋要就翻一個比較細嘅像素噶。好啦，我哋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剔好啦。按翻 Ctrl 0放大出嚟啦。咁見到咧，而家咧雖然幅圖唔同咗啦，仍然見到頭髮絲都好靚嘅。我再放大啲睇下，Ctrl 加見到咧邊緣咧個頭髮絲咧都見到個底，我個背景嘅。好啦 ，Ctrl 0正常翻先。咁但係而家我出現一個問題喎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需唔需要移動嗰個人像咧？其實移動唔難嘅，我只要按翻上面嘅圖層啦。我哋可以按翻呢個移動工具啦。我哋可以咧
兩邊點樣移動，擺喺一個我哋適合嘅位置。咁如果我哋發覺原本嗰個係啱嘅，我哋可以咧還原翻佢啦，擺翻原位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有個問題啦，我發覺呢幅相咧個底圖同我人嗰個顏色有爭少少，因為個人像咧呢個係有少少日落嘅氣氛嚟嘅，而喺個底圖咧呢個顏色咧平時一個正午時間個顏色嚟嘅，所以我哋將佢調校少少咯。咁你做嗰時咧就因應翻你幅相個需要啦，按翻住呢個圖層2呢度啦。咁啊呢個底圖嚟噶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揀啦，我哋揀喺濾鏡裏邊咧，我哋揀翻呢個 Camera Raw。嗱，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哋調校呢一部分咧就佢嘅色溫啊。通常色溫咧就控制咗個相嘅整體嘅顏色嘅。因為我想營造一個日落氣氛嘅話咧，我哋將我個色溫咧提高啦。所以咧將個色溫咧向右邊推過嚟咧，見到咧呢個巴咧都係見到黃色嘅喎。咁我哋推過嚟，而家明顯咧變咗黃咗啲色，喂，接近一個日落嘅顏色咯。咁如果有其他想調整嘅話咧，譬如對比度啊，我哋都可以做靚少少嘅。咁飽和度啦，我哋都推高少少啦。你幅相咧顏色比較鮮豔少少嘅。咁完成之後咧，我哋確定。而家咧見到啦，幅相咧比較金黃咗，而襯翻我哋呢個女仔嗰個當時嗰個顏色，特別因為佢喺背住個光線啦，啲光線令到個頭髮絲咧有少少金黃嘅。而家個底圖嘅色澤咧都好接近個人像啦。今集咧好簡單完成咗呢個人像去底咯。特別留意下一個頭髮絲咯，我哋要做多幾次試下，因為有時咧你做一次咧真係未必做得好嘅。你見到我咧做得好簡單，因為我呢幅圖咧我都做過幾次㗎啦。我當初做第一次嘅時候咧，出嚟效果都未必咁靚嘅。我做多幾次，嘗試下將個筆刷咧，有時加有時減咧。就算做錯咗，做得唔好，我哋可以再做嘅。做多幾次嘅話咧，你會做得好好嘅效果㗎。好啦，今集咧去到呢度啦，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